Hello，大家好。Hello，咁今次咧想插下隊喎，想先同大家講下 I 人同埋 E 人嘅分別喎。吓呢樣嘢講咗好耐噶咯，同埋好多人已經都講過。係啦，點解今日無端端想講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咧太多人講啦，甚至乎咧有啲人咧係直接變咗自我介紹嘅一部分，即係或者甚至乎係唯一一句嘅，即係 Hello，你好啊，我係邊個邊個，我係 I 人，完全冇解釋啊，好似 suppose 係全部人都已經知道究竟 I 人同 E 人真正嘅分別係咩咁樣喎。我比較聽得多係啲人話自己係 I 人咯，但係明明即係我身邊嘅朋友啦，明明我見到佢個人都好外向同活潑，同埋好中意同人玩同傾偈，佢又同我講佢係 I 人，跟住我就好多個問號，黑人問號咁啊。係啦，呢個我都係俾人講過呢一樣嘢嘅，但係就係正正就係咁樣，好想點解要同大家講咧？就係話你聽好多人講嘢，可能佢哋都會知道啊，依樣咪就係講嘛，究竟你個能量、你個 energy 係點樣恢復啊？喺邊度嚟啊？喺外面嚟啊？定係從自己嚟啊？又或者係好即係 focus，淨係睇個人社唔社交咯？但係其實講緊即係 I 人同埋 E 人就係唔止咁樣嘅分別嘅，仲有好多即係其他嘅分別嘅。即係譬如 I 人，你表面睇啊，呢個人都好活躍啊，參加好多活動，好多社交啦，都唔一定代表佢就係 E 嘅人噶。I 嘅人咧，其實去到一個佢好熟悉嘅環境底下，或者喺嗰啲嘢佢好中意做咧，佢亦都可以有好多嘅活動噶。咁同埋我哋之前咧做 personal color 嘅時候，即係有嚟做過 analysis 嘅做過分析嘅朋友都知道啦。我哋唔係淨係講外表嘅打扮啊，或者你適合啲咩顏色咁樣啦。其實 personal color 亦都係可以話到俾我哋聽，我哋先天嘅個性啦，令到我哋明白咗我哋本身有嘅一啲個人嘅特質有冇發揮到出嚟咧。咁所以其實都有個性探討嗰一部分㗎。咁所以係都好鼓勵大家真係去認真地去了解下一啲即係而家特別，尤其是呢啲係好多人講嘅一啲嘅用語啊，或者詞語，後夠要真真正正咁樣去了解下，究竟佢係代表啲咩咯？因為即係你了解自己嘅時候，即係如果你真真正正了解嘅時候，你會發現其實都好解決到好多身體或者係心靈啊、情緒上面嘅問題咯。因為遲啲又係啦，即係都有其他 podcast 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其實即係都好多心理學家都有講過噶啦。我哋內裏同埋外在，當我哋嗰個係表現出嚟個性格唔一樣嘅時候，個性唔一樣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會引發好多身心啊或者係情緒嘅問題，因為我哋內外唔和諧啊。咁所以今日咧就先講一講 I 人同埋 E 人嘅分別啦。咁但係未講之前咧，我哋可以去先做一個 test 啦，去睇下自己究竟係 I 定係 E 人。咁有啲人係即係做咗 MBTI 啦，咁佢好清楚啦。咁但係有啲人可能未做過啦，又或者有啲人睇到 MBTI，哇，要答咁多條問題嘅暈咗啦。咁我今日就揾咗一個簡單啲，因為我哋淨係睇 I 同埋 E 嘅部分先。其他部分可以遲啲再講啫，淨係因為呢個最多人講，同埋其實都已經反映到好多嘢，咁所以淨係做咗 I 同埋 E 個部分先，所以我今日揾咗一個係比較簡單25題到嘅啫，大概個問題，咁大家可以知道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未做嗰個 test 之前咧，大家要有一個 concept 要知道，有一個概念要知道咧，就係話 I 同埋 E 咧，佢哋唔係二元對立嘅，即係唔係嗰種有你就冇我，你係 I 你就係 I 噶啦，我係 E 就 E，中間我哋畫一條好清嘅界線，唔係咁樣嘅。呢啲叫做連續體啊，即係講緊 I 同埋 E， 佢係嚟喺一條同一條橫線上面，只不過係去。佢哋喺兩個極端咯，即係你好簡單，你畫一條橫線，打橫嘅線，一邊就係 E， 一邊就 I， 但係佢哋中間係冇斷開嘅，佢哋中間係會有 mix 嘅部分嘅，即係我哋其實咧，如果係即係
卡翁啦，一個好出名嘅心理學家榮格啦，即係台灣好多時譯個名都係榮格啦，都會講啦。其實 I 同埋 E 唔係絕對對立啦，佢哋中間其實係有好多會相遇嘅地方嘅。咁其實有做 MBTI 嘅朋友應該比較知道㗎啦。好多時我哋睇個 percentage 嘅，因為你做完之後咧，都應該係顯示到啊，譬如你可能而家有70% 係 I，咁即係話其實你裡面都有30% 係 E 咯，所以其實你都會有 E 嘅部分喺裡面嘅，又或者係就算嗰個人可能係60% 係 E 嘅，咁但係原來其實佢裡面都有40% 咯，咁所以可能喺某啲情況下佢都會有 I 嘅特質會表現咗出嚟嘅喎，咁所以呢個 test 咧做完佢都會話俾你聽啊，究竟你係偏向 I 啊，偏向 E 啊，定係其實你係 mix 咯？哦，咁樣。咁就咁解釋就 make sense 啦，就變咗。如果我啲 friend 同我講，即係我見到佢係好我覺得佢好 E 嘅人嚟嘅，佢忽然間同我講，原來佢做完啲 test 佢係 I 人，咁原來係睇 percentage，咁反而係可能真係要同人哋講完我係 I 人之後，要再解釋下究竟你嘅 percentage 有幾多，咁就會明白更加多。係啦，同埋即係卡翁佢會再強調一點，就係話冇絕對邊一樣嘢係好啲，因為即係好唔同嘅。我哋以前嗰個年代一路即係可能大家返工都係緊要嘅，因為喺商業社會裏面咧，大家就會覺得啊 E 嘅人會比較着數啲嘅個性，好似會俾人稱讚多啲，因為你有健談啊，有外向啊，又會好主動啊。I 嘅人咧，好似咧成日會俾啲。即係嗰啲 I 嘅小朋友，我哋以前個年代，而家好啲啊！我見到以前個年代 I 嘅小朋友好多時都會俾啲親戚又好啊，家長又好就話你要練習，尤其是男仔就會叫你你要勇敢啲，或者你唔可以咁怕醜㗎，你要同人哋傾下偈啊，就會即係好即係好似覺得係如果你個人太內向啊、太 I 啊，就會係一個問題咁樣咯。因為佢哋都擔心佢哋出咗嚟社會就人哋睇唔到佢哋嘅，即係直情好似隱形咗咁咯。係啦，以前係咁樣咯，即係好似覺得E 就係一個優勢咁，但係其實咧你又會發覺而家好得意喎，你問10個有9個都會話自己係 I 人個，好似好 proud of， 即係好覺得自豪，好 proud of 佢哋。係啦，好自豪或者唔知點解好似覺得 I 人係好似叫咩啊，即叫唔叫高尚啲？即係會覺得E 人，你隨便同人玩，你即係好似好社交，即係周街都係 E 人咯。你而家我 I 人就會比較獨特啦，同埋好唔同，好有性格咁咯。係啦，即係或者我唔會隨便接觸人嘅，或者甚至乎我覺得有啲人係好似將呢樣嘢嚟變咗一個社交嘅擋箭牌咁樣。有啊，即係我有個實例係有個 HR 嘅朋友同我講，佢工作嘅時候需要可能請所有同事一齊做 gathering 啦。咁真係有個同事同佢哋講話啊，我係 I 人嚟㗎，咁我唔 social 㗎，我唔去啦咁。係啦，好似一講咗我係 I 人咧，就可以名正言順咁，我再坐埋一邊啦，唔使同人哋講嘢。但係大家要明白一邊，咁當然係 I 係相對嚟講係未必會咁主動同人講嘢，但係唔代表佢喺每一個場合都會係咁樣，又或者其實唔代表 I 人就係完全會逃避社交，未必係㗎。有時你會突然間見到有啲 I 人都即係我哋之前講 personal講 seasonal colour 嘅時候都有講啦，即係好似 winter 咁樣，你最初接觸佢或者咩，佢真係 I 到爆炸㗎嘛。但係其實你同佢好熟咗之後咯，哇！佢突然間可以變咗一個 spring 咁樣㗎嘛。講，我有啲 friend 話俾我聽，佢真係知道嗰個 friend 係明白佢就講，啲 friend 都話佢，哇，佢講唔停啊咁。係啊，因為其實都有少少I 人係有少少好似 Winter 咁樣，即係佢未必會講好多話題嘅，但係一講咗個話題，佢係即知道話比較係清楚嘅時候咧，其實佢可以好深入咁樣講一啲嘢俾你聽啦，所以佢都有一啲情況有機會係可以好多嘢講嘅，咁所以都唔係絕對咯。咁我哋不如先做咗個 test 先，因為如果大家真係清楚咗自己係 I 淨係 E 就會比較容易明白啲啊，同埋其實咧再講長氣少少啊，唔好意思，講多少少。就算你之前已經有做過 MBTI 或者係已經有做咗其他 test，知道自己係邊一邊咧，其實你有興趣而家都可以再做一次，因為我哋講緊即係好似我哋幫大家做 seasonal colour 咁，都鼓勵大家定期都要再做下，因為咧即係講緊呢一啲係你答問題嘅一啲 test 咧。
其實係會隨住你嗰一刻處於係乜嘢嘅環境啊，即係有冇受外界環境影響啊，或者係你身邊嘅朋友啊，或者係你所屬嘅群體，甚至乎工作會有影響，會變㗎。即係你都會發覺你自己做 MBTI 啦，我明明之前做係 I， 而家唔知點解會變咗係 E 咁樣，係有機會變嘅。咁係正常，因為啲係我哋後天學習翻嚟嘅個性同埋特質。咁但係不過如果你係真係揾MBTI 嗰啲叫做 certify 咗嘅一啲嘅分析師咧，佢哋有講話啊，其實用 MBTI 都可以去睇到先天嘅。不過呢個我就唔知點樣睇啦，真係要佢哋先識啦。但係即係普遍嚟講，呢啲係靠你自己去答問題咧嘅一啲 test 咧，因為係你自己有意識地知道自己係咁樣，嗰啲都係比較講緊你而家呢一個階段嘅你咯，未必係先天嗰個你嘅。不過大家都即係就算係呢個階段後天嘅都好需要了解，因為你都可以睇到同先天嘅你有冇走咗兩個去極端啊嘛。咁樣嘅情況底下，其實你就會可能解答咗好多你一啲可能之前諗唔明或者係情緒上面嘅一啲問題，甚至乎我記得有啲朋友會覺得啊，聽完呢啲之後咧，係可能佢有一啲心結，或者有啲嘢一路諗唔明，係咪覺得自己有問題？突然間諗通咗，明白咗，咁所以都鼓勵係啦，所以鼓勵大家都可以一齊做下，因為都好簡單啫。好，咁喺大家咧準備緊呢個紙筆嘅時候，我又不厭其煩咁樣又再講少少啦。因為咧陣間答問題嘅時候，我都希望大家咧真係用直覺去答啦，唔好用咁耐時間諗啦。我都唔會俾咁多時間大家諗啦，我應該每一條問題我應該3秒我就去下一條噶啦，逼你哋答先。因為其實我哋答呢啲問題咧，我之前做 analysis 咧，有啲朋友都係咁嘅，佢好多嘢諗噶。我答即係佢會諗咁我應該係諗我翻工嘅時候啊，定係我喺屋企嘅時候啊，定係我對住小朋友嘅時候啊，定係即係佢會諗邊個嘅佢啦。咁唔需要諗咁多，即係唔需要考慮得咁仔細，就係諗下大部分嘅時間應該話，即係如果你諗唔到咧，就話其實喺一個你毫無壓力嘅狀況底下，即係冇外人會話你啊，冇人會影響你啊，你真係發自內心嘅時候，其實你偏向邊一樣多啲咧？或者嗰句子係形容得你啱唔啱咧？你話係諗你喺一個冇受其他人或者環境影響嘅狀況底下咯。如果你諗到嘅話，如果簡單啲就唔需要即係如果簡單啲去答，就係你諗大部分時間嘅你係點咯。因為都講，所以點解其實好多時你做呢一啲自己答問題嘅心理測驗啦，好多時都會係講緊你而家狀況啦。因為大家太過習慣咗，或者其實都好正常，就係用邏輯啦去思考啦，或者用意識去答。咁所以嗰個好多時係講緊一個你自己係去調整咗嘅一個你，或者係你為咗係適應嗰個階段嘅環境而學習咗嘅一啲個性翻嚟咯。咁所以點解即係可以時不時都去做一下 test，咁睇下自己有冇轉變咯。咁而家呢個 test 咧，同埋頭先其實講嗰啲嘢咧，都好係根據一本書叫做內向心理學去同大家分享嘅。咁呢本書都係一個美國嘅精神分析博士啦 Marty Osenlany， 一個係好出名嘅婚姻同埋家庭治療師啦。咁佢係好 focus，佢好着重或者佢好集中去研究內向嘅人係點樣發揮自己啊，或者係點樣同人相處啊咁樣嘅。咁同埋佢因為本身都係有做緊諮詢嘅治療師啦，所以佢裡面咧都除咗講一啲理論咧，其實都有好多個案同大家分享。咁我都會揀啲嚟同大家分享啦。同埋即係一個最有力嘅實例就係因為佢自己都係 I 嘅人啦，而佢嘅另一半啦，佢嘅先生啊，佢嘅老公啦係 E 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有好多實際嘅經驗咧。究竟咧 I 同埋 E 之間你要點樣相處？咁就之後再同大家分享啦。咁而家好準備咗咧，就開始我哋答問題咯。咁我都講錯咗，有30題嘅原來。咁30題係啦，咁但係都好快嘅，因為記住啊，每一題咧即係3秒內作答，同埋咧好簡單嘅啫。
我會讀嗰啲句子出嚟啦。咁如果你覺得嗰個句子係似你嘅，即係你覺得係正確嘅，即係大部分嘅頭先所講啦，大部分時間或者係你喺一個冇外在環境影響底下，都係傾向係咁樣嘅咧，你就俾1分自己，你就寫1分。如果你覺得形容得唔似你嘅，就唔使咯，乜都唔使寫噶，冇分咯。咁所以總之係嗰句句子一係1，一係0。似你係啦，係啦，嗰句句子似你嘅，你就寫1。如果唔似你嘅，你就係啦，寫個0咁樣啦。咁你到最後可以數齊你係咪答齊晒30題。如果你發覺唔係，你可以向翻前再重新答一次啦。好，而家好啦，開始啦。第一題，當我需要休息嘅時候咧，我係會寧願獨自一個人，或者淨係同1、2位親近嘅朋友喺埋一齊嘅。第二題啦。當我執行一項計劃嘅時候咧，我中意擁有比較長啦，而唔受打擾嘅時間，而唔係一啲好零碎、好瑣碎嘅片段時間。即係總之，我中意長時間唔受打擾，一次過做咗佢，就唔中意分階段或者係分時間咁，得閒做少少，得閒做少少。第三題啦。喺講嘢之前咧，有時候咧我自己需要咧係複述一遍先，即係可能同自己講一次先。有時咧我都仲係會為自己咧要寫張便條啊，因為驚會唔記得。第四題，通常咧我更加中意聽人講嘢，而係唔中意談論或者發表嘅。第五題，其他人咧有時認為我係安靜、神秘，同人哋係比較有距離感，或者係平靜嘅。第六題，我寧願咧同一個或者少數幾個關係親密嘅朋友一齊分享特別嘅事情，多過去開一啲慶祝會啊、party 啊咁樣嘅。第七題，我通常咧需要喺經過思考之後咧，先做出反應或者去講嘢嘅，即係可能發表一啲意見咁樣。第八題，我成日都會注意到好多人唔能夠注意到嘅細節。第九題，如果有2個人啱啱打完交咧，我係會覺得嗰個氣氛係非常緊張嘅。第十題，如果我話我將會做某件事情咧，我係一定會去做嘅。第11題，執行計劃嘅時候咧，如果有截止日期，即係 deadline 啦，或者有壓力咧，我就會覺得焦慮嘅。第12題，如果同時間一齊進行嘅事情有太多，或者有太多嘢要做嘅時候咧，我係會變得頭昏腦脹。第13題，喺決定加入某個活動之前咧，我會鍾意先觀察咗一陣先。第14題，我同朋友保持持久嘅關係。第15題，我唔鍾意打攪別人，亦都唔鍾意俾人打擾。第16題，當我獲得比較多嘅資訊之後，我需要花一啲時間嚟整理呢啲資訊。第17題，
我唔中意太刺激嘅環境，我唔理解啲人點解會想去睇恐怖電影或者去遊樂場玩嗰啲過山車啊、雲霄飛車咁樣嘅。第18題，我有時咧對於氣味啦、味道啦、食物啦、天氣啦，或者外在環境嘅一啲感官上面嘅干擾咧，係會有強烈嘅反應嘅。第19題，我係富於創造性並且或者富於想像嘅人。第20題，即使我玩得好開心都好啦，喺社交活動之後呢，我都會覺得筋疲力竭嘅。第21題，我寧願由人哋去介紹我，我都唔願意由我去介紹人哋。第22題啦，如果我喺人群或者活動裡面留嘅時間太長呢，我就會變得唔係咁開心啦，唔高興啦，或者係容易發牢騷。第23題，喺新嘅環境裡面呢，我成日會覺得唔係咁自在，唔係咁舒服嘅。第24題，我中意人哋嚟我屋企玩，但我唔中意佢哋留得太耐。第25題，我經常害怕覆電話。第26題，當我意外遇見某個人，或者意外被要求發表意見嘅時候呢，我發現我嘅大腦有時候會變得一片空白。第27題，我講嘢嘅速度好慢，或者有時不時會停一停，特別係喺我覺得攰啦，或者試圖喺度思考而又要發言嘅時候。第28題啦，我唔會將偶然認識嘅人視為朋友。第29題啦，我覺得咧，我似乎難以向其他人展示我嘅工作或者我嘅諗法，除非佢哋已經完全明白，或者可能本身已經認識我做緊嘅嘢，或者係對我個人有啲認識咁樣。最後一題，第30題，其他人咧可能咧令到我咧覺得好驚奇。因為我發現佢哋認識嘅我，遠比我認識嘅自己，原來係更加聰明嘅。好啦，咁就答完啦30題。咁大家可以先而家暫停下一個影片啦，計一計啦，自己究竟有幾多分嘅。咁計完呢，就可以繼續play 翻呢條片啦，繼續播放翻啦。因為咧，跟住我就要同大家講下計完分出嚟咧，究竟你係屬於邊一邊，或者淨係你好好咁樣，我都幾適中，我喺中間喎。好，先講啦。如果你嘅得分咧係1至10分嘅，咁咧佢就話你嘅性格咧係比較係外向嘅，
你會根據其他人嘅價值啦，同埋現實所發生嘅嘢咧嚟判斷自己嘅。喺現實允許嘅狀況之下咧，你會力求變化。當人到中年，身體漸漸反應遲緩咧，你就會好驚訝咁樣發現自己咧，居然係想從社交活動裏面退出嚟休息一陣，或者係覺得需要為自己留出一啲時間，但係又唔知可以點做喎。咁你可以揾啲方法幫自己釐清啦。當你需要獨處嘅時候，係乜嘢最值得做呢？要做到一點呢，係要透過學習更加多嘅，我之前講嗰個內省啊、內省嘅技巧，即係自我反省啦，或者係探索下自己啦，嚟平衡你對外活動嘅技能嘅，咁樣啦。呢個就係作者呢個 test 嘅形容啦。咁呢個可以即係休息一下，即係都係俾自己停一停㗎嘛。呢個未係一個真係建議，即係佢形容緊你可能其實就係即係你一般嚟講咧，可能平時都係會根據其他人講，即係我哋平時講啊，俾外在環境可能制定一啲嘅價值觀啊，或者係現實所發生，即係佢簡單啲可能比較睇現實嘅嘢，可能會跟翻個 trend，或者係而家大家中意嘅嘢，或者大家覺得係啱嘅嘢而去判斷自己咯。11至20分啦，咁咧你就係介乎於喺外向同埋內向之間，即係你混合咗 I 同埋 E 啦。你嘅雙手咧可以能夠靈活咁樣運用嘅，你係一個可以雙手可以你就好似雙手可以能夠靈活運用嘅人啊，即係嗰啲又可以用左手又可以用右手嘅人啊。你嘅性格係可以內向又可以外向，你可能咧喺需要獨處同埋想要外出之間咧，成日喺度要好痛苦咁樣抉擇，即係可能有時又會想，但係有時又會唔想喎，即係成日可能喺度矛盾啊自己。咁所以佢話咧，就要注意一下自己係咩嘅時間同埋點樣嘅情況之下咧，係會有比較多嘅精力嘅，即係精力充沛嘅時候，即係你需要了解呢樣嘢啦。因為解釋 I 同埋 E 嘅時候咧，呢個都係其中一樣係指標嚟嘅。因為你明白咗自己邊啲時間精力多，或者你知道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多啲精力咧，都會譬如可能幫到一啲本身係比較偏向 I 嘅人喺特定嘅場合，即係冇辦法啦，可能係工作或者咩，我需要變得比較 E 少少嘅時候咧，都可以做到咯。咁所以佢就話叫你注意一下自己喺咩時間同埋點樣嘅情況下可以保持充沛嘅精力，咁樣咧係非常之有益嘅。咁咧你透過自己嘅思想啦、感覺啦，以及其他人嘅，即係你會同時透過自己思想主觀嘅思想咧、感覺啦，亦都會參考下其他人嘅標準嚟判斷自己。咁所以即係一個比較真係平衡嘅狀態嘅。咁所以咁樣咧，就令到你咧可以有廣闊啲嘅視野啦。咁但係有時咧，你亦都可能會為咗兼顧呢個問題嘅兩面啊，而左右為難，即係又想減又想減，自己又想減，但係又就想跟下大圍，咁樣可能你會成日處於喺呢啲咁狀況當中咯。咁所以佢都話要學識評價自己嘅個性啦，同埋咧係頭先所講啦，要識得點樣保持精力嚟令到自己有個平衡嘅狀態咯。咁詳細我哋又係之後再講啦吓。好啦，21至30分嘅人啦，咁咧你就係性格咧比較內向，或者如果你真係去到30分，呢個係極度內向啊嘅人啦，即係 super I 非常之 I 嘅人啊，對你嚟講咧，了解真係呢個就特別重要啦。對於 I 嘅人係特別重要，係了解自己真係點樣可以保持充沛嘅精力，同埋了解下自己嘅大腦係點樣去處理信息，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先講少少先啦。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有好多時 I 嘅人自己都唔明自己點解即係有時咧唔係話社唔社交嘅問題啊，有時係譬如我喺一大班人裏面，可能我要可能大家分享一樣嘢，睇完一啲嘢要發表意見咧，我個腦
一片空白，或者我可能有感受，但係我咧講唔到，或者係我未知自己係咩感受，可能佢哋有時會有咁嘅狀況，咁樣嘅狀況亦都會令到有啲 I 就會質疑自己，其實我係咪一個冇感覺嘅人咧？定係我個人咧係有問題？即係咪冷血？即係我唔知咧，會唔會係即係有試過即係譬如可能睇戲，喂，其實咧周圍嗰啲人咧都已經喊晒啊，或者咩，但係我冇呢啲感覺。即係你可能有啲人就會即係覺得，哦，係咪我好怪定係點樣？又或者開。又或者 sorry， 我先應該停咗停個聲。又或者開會嘅時候咧，側邊嘅同事咧問，即係可能要開完會問可能對個 project 或者一啲嘢你有咩感受或者有咩諗法咧，佢哋可以有啲就可以滔滔不絕嘅，有啲就都會講一兩句，但係到自己嘅時候，有時係會即係完全冇，係啊，諗唔到嘢，腦海一片空白，係跟住就會覺得自己我又係咪真係完全即係聽完之後係咪完全又唔係冇感覺，就係覺得哦咯，即係好啊，咁冇啦，係啦。即係所以都會令到佢哋特別容易質疑自己啦。即係所以點解呢個精神分析博士佢特別寫咗好多一系列嘅關於內向嘅書，就係即係一路強調啦。而家係可能大家會比較接受，或者大家都想自己係 I 冇乜嘢啦。但係其實一般即係或者以往嘅社會底下咧，都真係你係 I 嘅人，佢會特別自我質疑嘅情況會比較多啲嘅，咁所以佢都好想透過呢啲系列嘅書，令到大家明白下I 嘅人其實有時有啲嘢係你可能個腦運作，或者係你嘅表達方式同 E 嘅人唔一樣，並唔係話你有啲咩問題，只不過你嘅特質啊或個運作方式唔一樣。透過即係了解自己多啲咧，你就會明白點樣發揮自己咧，而係即係鼓勵翻啲 I 嘅人咯。咁係啦，咁所以我都因為咁樣，我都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呢本書咯。咁講埋呢度先。咁頭先講啦，要了解自己點樣保持精力，同埋了解大腦點樣處理個信息係非常之重要啦。因為好多時咧，你都會係透過自己嘅思想、印象、希望同埋價值觀，而同生活去連結嘅。即係好多時真係從自己個感覺啊、思想去出發，多過係去諗下大圍外在而家係點樣嘅。咁所以咧，你並非完全會任由外在環境嘅擺佈嘅。咁所以佢都話啦，呢本書就係好想幫助你運用翻你自己內向內在嘅力量嚟創造自己嘅人生道路咯。好啦，咁大家已經做完個 test 啦，知道咗自己係屬於 I 人啦、內向型啊、E 人啦、外向型啊，定係中間混合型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講下 I 人同埋 E 人嘅分別啦。咁都再長氣少少啦，再講一句啦。個性咧就冇分絕對好同埋壞嘅。咁Carl Jung咧都有成日會提住咧，我哋嘅個性咧，其實好多時第一咧就係與生俱來啦。有啲嘢咧，即係當然你係後天係可以我哋去做一啲方法幫自己去適應啦，但係總有一啲部分咧係屬於嗰個即係你自己嘅本質嚟嘅，亦都唔係話要完全改變咗佢咯。因為你完全改變咗佢，其實就會好似你要夾硬將自己變成另外一個人，唔係做緊真正嘅自己嘅時候咧，就會好多情緒啊、身體嘅毛病就會出嚟啦。同埋Carl Jung亦都有提大家就話頭先一路講啦 ，I 同埋 E 嗰條線係一個連續體啦，佢哋中間唔係斷開噶啦，唔係二元嘅對立啦。咁大家係可以喺嗰條線裏面咧係喺叫咩啊？喺嗰條線裏係可以移動嘅，即係每個人咧可能唔同時間咧都會有佢話會有一個位咧係你會最舒服啦、最自在，可以發揮自己最多嘅特質啊、天賦出嚟啦。亦都有一個位咧係你係最適合你嘅休息方法嘅。咁所以我哋了解 IE 嘅時候，就最緊要係了解呢啲咯，就唔需要即係冇特定話係邊個好過邊個啊咁樣嘅。咁我哋嚟咯，先咧講下咧，大家可能都會比較係有啲概念或者聽過嘅咧，就係 I 同 E 第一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講緊咧佢哋
保存精力或者係恢復精力嘅方法，即係我哋一般所謂去攞 energy 嗰個方法係唔同嘅。好唔同添。我係開頭我同大家都一樣以為自己係 I 人，跟住收尾我發現，咦，我回憶起有人話俾我聽啦，E 人嘅 energy 係 from outside 嘅，咁跟住我就回憶起我喺 office 工作之前 office 工作嘅嗰段期間，咁我做到好攰嘅時候咧，我真係會行出去搵啲同事會傾下偈啦，咁幾個傾完之後翻埋位咧，我係精神翻㗎，我真係攞到 energy 㗎。係啊，冇錯，呢個第一個重點就係I 人咧就會係專注咗自己內在嘅世界啦，即係自己嗰啲思想啊、情感啊、觀念裏面啦，可能佢個腦咧成日都會喺度轉緊，去感受一啲嘢啊、情緒啊，或者係分析緊一啲嘢啊，去思考緊一啲嘢嘅。咁喺咁樣嘅狀態咧，佢係舒服嘅喎，佢亦都係可以保存到佢個精力嘅喎。反而咧，你外界咧即係譬如你係喺好多人裏面啊，有好多外在嘅嘢嚟干擾佢嘅時候咧，反而係會令佢去冇咗一啲嘅精力嘅。咁所以呢個亦都首先講咗，有時唔係話 I 人佢想唔想社交嗰樣嘢，係即係你一去到嗰啲好多人嘅場合咧，自然唔知點解個人咧就係會好攰啊，因為呢個就係講緊你攞 energy 嗰個方式咯。你唔單止冇 energy 攞翻嚟，你仲要係流失咗 energy 出去。相反啊，E 人咧就係自己保存唔到精力噶，佢哋必須係要從外在攞噶，即係無論係人又好啦，外界嘅刺激都好啦。咁呢度其實已經講到係第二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講佢哋嘅分別咧，就係話I 人咧係唔需要咁多外來嘅刺激嘅，好 focus 喺自己，因為自己裏面咧，即係頭先講啦，佢裏面已經成日自己有思想或者感受情緒，裏面已經輕輕冚冚噶啦，所以佢唔需要再額外俾刺激，佢係太多刺激俾佢咧，反而咧佢係會呆咗咧，即係佢呢度都有講咧，佢反而個腦係一片空白咗，或者係個人係變咗遲鈍啊、麻木咗。有啲咧就會係好似你太多刺激俾佢咧，佢會形容係好似有熱鍋上嘅螞蟻咁啊，即係好唔舒服嘅嘢，哇！即係好辛苦啊，好似有嘢咬啊，有嘢吉佢咁樣。所以你有時咧喺好多人嘅一啲 party 啊或者場合裏面咧，你見到嗰啲 I 人咧，好似發緊夢咁樣，自己坐埋一角，有時佢哋會自己坐埋一角啦，或者佢都係最多係同啲比較熟嘅，可能成晚你都見到佢可能只係同一堆人，長期都係同緊一堆人講嘢咯。但係相反 E 嘅人就唔同啦，佢係喺外面攞能量啊嘛，亦都係外面嘅刺激咧，亦都係俾到佢能量。即係外面嘅刺激，即係好似頭先大家做 test 有一題，外面嘅聲音啊、氣味啊、各樣嘅干擾，其實對佢嚟講反而係攞到啲精力喎。所以你見到 E 人喺啲 party 人多嘅場合裏面咧，佢周圍飛嘅喎，佢要喺唔同嘅group 啦，chat group chat 不停係咁喺度講嘢咯，係啊，周圍跳咯，係啦，周圍跳咯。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其實你都可以想象到我哋之前講summer 啦，同埋 winter， 即係 winter 有時熟啲嘅環境，你都見到佢有時會變咗個 E 嗰部分可能突然間多咗。summer 就真係長期係嗰個樣，而 spring 你就真係見到佢長期係需要滿場飛嘅，佢係唔可以停喺一點嗰度噶，因為原來係之前有一個朋友我哋同佢做 personal colour， 發現佢係 winter 啦。咁我其他佢嘅即係唔熟悉佢嘅朋友咧，就以為佢係 I 人，就好靜唔出聲嘅。但係佢都會交談，同我哋交談嘅時候就會講話其實唔係啊，佢啲好熟嘅朋友話佢咧係個口係不停嘅，即係一遇到好熟嘅朋友，佢就係 non-stop 咁樣，係咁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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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好大誤會咯，我覺得一般人會係啊，所以真係好睇嗰個場合。如果譬如你 for winter 嚟講，要睇嗰個場合有冇一個特定主題或者一啲討論嘅題目啦。如果冇嘅，大家閒聊嘅咧，佢都真係未必會咁多嘢講。因為首先 winter 又好少自己會帶起一啲嘅話題，通常帶起話題嘅咧都係 autumn 同埋 spring 多啲噶嘛。咁所以係會好唔同咯。所以我哋之前咪成日講點解 winter 係咁神秘啊，連自己都唔了解自己啊，因為就係咁樣嘅情況咯。原來有啲場合
底下，或者特定題目嘅時間，佢係可以講嘢非常之快又得啊，或者係好多嘢講都得咯。但係如果冇嘅時候，閒聊嘅時候，佢可以就好似同心麻冇分別咯。佢係啦，佢都係好似自己發緊夢咁樣咯。咁所以咧，佢呢度咧都會形容咧，I 嘅人同埋 E 嘅人咧，就好似兩種唔同嘅叉電方式咁嘛。I 嘅人就好似我哋喺屋企嗰啲充電器，只要喺屋企插住條線叉嘅。但係咧 E 嘅人咧就好似太陽能叉電啦，佢唔放喺室內唔得噶，即係冇其他人唔得噶，佢必須要放喺外面有陽光啊，有其他嘢刺激佢，咁佢就會收集嗰啲能量啦。咁我覺得呢個形容都即刻明咗，都幾貼切。咁所以其實我忽然間諗起啲媽媽，即係啲細路仔，其實啲小朋友啲媽媽真係要好清楚自己嘅小朋友係邊一類型人，因為如果唔係就應唔應該帶佢出去放電，就係呢樣嘢去決定咯。即係佢係 I 人嘅，佢未必需要出去走嚟走去咯。咁可能 I 人嘅小朋友都比較靜啲，佢未必會需要用，即係唔會用呢樣嘢嚟形容佢，反而可能有啲家長會覺得你好似成日都唔喐唔得啊，你要喐多啲啊，咁樣，即係反而係E 嘅人咧，佢哋會形容為放電啦，其實係相反咯。佢係吸電，其實 E 嘅人叉電，係啊，即係反而可能佢好出去公園哇，好多小朋友一齊玩完翻到屋企都仲可以有精力做功課或者咩，其實係調轉做，可能應該係唔知有冇啲家長係好懊惱，我明明帶咗佢出去放電噶啦，點解佢都仲可以翻嚟咧？咁多精力嘅，所以其實唔係啦。所以因為如果佢係 E 人嘅話，佢出到去其實佢係急電。你帶個 I 嘅小朋友出去，佢就係真係放電，佢冇晒啲電添。佢應該依家即刻翻到屋企，真係要休息。係啊，咁同埋你話 E 人係咪完全唔需要休息嘅咧？都唔係嘅。咁一嚟就睇下你有幾多 percent， 即係個百分比啦，你佔得多唔多啦 ？E 嗰方面嘅比例。咁就算完全好 E 咧，其實點都需要休息嘅。只不過佢哋嗰個休息咧係好快嘅，即係佢個叉電嗰個時間係勁快噶咯。即係可能你休息一晚，第二日咧就可以再出去接觸其他人噶啦。又或者喺一個禮拜裏面，可能佢需要5至6日，佢都要接觸住其他人先會係一個最好狀態嘅佢咯。咁相反咧 ，I 人就唔係咯，可能佢調轉咯，一個禮拜可能我只可以應付1-2日係要出去同好多人社交咯。呢個我就諗起咧，以前有啲老闆，即係以前咧好笑，我哋成日講某啲老闆咧，或者係主管啊，或者阿姐啊、阿哥咁樣啦。咁我哋會講即係會成日放假都穩住，同埋好似即係會形容佢係咪工作狂啊？放假咧都返公司，自己係好中意做嘢，但係同埋都仲要穩住啲下屬啊或者員工。咁以前我哋會用咩4個筆啊，好似係嚟形容啊嘛，咩唔知咩冇興趣冇朋友。唔知冇乜乜咁樣噶啦，但係跟住其實你而家睇完呢度咧，你有少少可能會諗翻，可能會唔會其實佢哋好多係 E 嘅人，因為 E 嘅人你一去到禮拜6日咧，你冇啲即係可能佢真係唔係太多朋友會約啦，又或者可能都自己一個人住咁樣啦，咁變咗你身邊冇人嘅時候，佢會反而好有蟻咬啊，即係需要冇電啊，需要人。吸取佢嘅能量，所以佢就要翻工，俾人圍住佢啦。係啦，我哋之前講 Autumn 都係噶嘛，即係 Autumn 成日講天生嘅 leader 嘛，咁所以應該好多啲主管啊，或者係 senior 嘅 management 可能好多 Autumn 咁啊，咁 Autumn 咪就係 E 嘅人咯，咁 E 嘅人咪就係需要成日都會接觸住係有人接觸住，又或者有嘢做緊啦，有外來。係有外來嘅刺激咁樣咯，跟住我就會一路睇嘅時候，我又會諗翻呢一啲咯。同埋咧，佢裏面咧有舉咗一個例子都幾得意嘅，即刻都會諗起你嘅，因為佢講緊，譬如你即係咁我之前講啦，佢係自己係I 嘅人啦，佢係女士啦，咁佢嘅先生就係 E 嘅人啦，咁都會成日好多活動，咁你都需要一齊噶嘛，咁但係即係嗰個活動嘅形式咁唔同，咁點咧？即係譬如佢舉例，好似圖書館咁樣啦，去圖書館啦，哇！咁你一聽
E 嘅人一聽到呢三隻字，可能就已經有少少同自修室一樣咯，係啦我個年代係有自修室。OK，咁因為 I 嘅係可以好 enjoy 噶嘛，因為佢 focus 即係集中咗喺自己啲思考啊各樣啊，同埋睇住本書，可能佢好多嘢可以諗，亦都可以諗得好深入咁樣啊嘛。咁所以可能佢可以去一日都得噶喎。但係你對於 E 嘅人嚟講咧，一定唔得啦，係咪先？即係佢會形容咧，譬如 E 嘅人都會可以一齊去，但可能咧你要知道咧 E 嘅人咧，佢睇書嘅時間只係好少咯。佢睇一陣之後咧，佢就起身喐動噶啦，係啦。咁你估下佢有啲咩喐動啊？可能會圖書館都冇人同佢講嘢，咪去揾 librarian 講嘢，係或者可能有清潔姐姐講嘢，係啦。咁佢話佢可能係即係可能去買去嗰啲嗰啲叫啊販賣機嗰度買下嘢食啦，又或者去同啊管理人員係傾下偈啦，又或者甚至乎咧至少咧都要喺啲書架嗰度兜嚟兜去。跟住我話咁係咪同啲書講嘢咧？呢個都要講爭啲，都要講，但係都係爭啲，跟住都係可能落咗去揾人講。係啦，因為始終你對住啲書係冇乜刺激啊嘛。咁係啊，所以佢哋係可能會知道咁樣咯。可能大家一齊去圖書館嘅時候，E 嘅人就會知道，I 嘅人一定好耐嘅，我一定要揾啲嘢俾自己做，或者可能係約定咯。我陪你去一陣，跟住我自己就出去邊度行啊。咁 I 嘅人又要需要可能知道 E 嘅人佢陪我去已經其實好好噶啦，因為太長時間咧，佢真係會有啲辛苦嘅。咁所以可能當佢要出去第二度行下或者咩嘅時候，你又明白咯。係啊，即係呢個就係時候係真係會，即係 even 好朋友都會鬧交咁。做咩你唔陪我落去行下？你唔悶嘅咩咁啊？係啊，即係呢個就係點樣配合咯。所以即係冇話邊個好同埋邊個唔好。又例如我會諗起一個例子，即係譬如你 I 同埋 E 嘅人一齊去一個 party 啦，或者社交場合咧，咁你可能頭先講嘛，E 嘅人去必須要滿場飛噶嘛，咁你 I 嘅人又唔係噶嘛，咁你可能就係大家明白咗嘅時候，E 嘅人你又唔好勉強個 I 要好似你咁樣周圍飛啊。咁樣啦，咁 I 嘅人你又唔好覺得E 嘅人，佢都係中意同周圍啲人講嘢多過同我講嘢啊，又唔理我啊咁樣，咁佢其實唔係咯，咁係呢個有少少係天生你本身嗰個生理結構或者啲運作就係需要喺外面攞一啲精力翻嚟咯。係你咁樣講，諗起有時有啲情況，即係有啲飲宴或者 event 啦，你會見到有啲人自己坐喺度。咁如果 as 一個 E 嘅人咧，望到佢就覺得哇好慘啊！佢冇人同佢講嘢咧，就會衝埋去係咁同佢講嘢咯。咁其實呢個情況應該係，如果佢係 I 嘅人，其實應該俾佢靜靜地坐喺度，可能佢就更加舒服。同埋會最多得會成日覺得佢咪唔開心啊！嗱，我以前就俾人話得最多，唔開心冇人理佢，即係唔係係啦，即係唔係話嘅，即係啲人會事後講翻係啊，因為咧，即係因為又唔出聲又唔講嘢咧，有時會以為佢係咪唔開心咧？係咁樣啦，咁你甚至乎有啲會覺得佢咪嬲咗定係乜嘢咧？即係有時候可能真係你坐埋一邊，甚至乎因為個人呆咗啦嘛，發緊夢噶嘛，咁你冇表情噶嘛，咁有啲人有啲樣咧。尤其是可能 winter 咧，因為一般嚟講 winter 顴骨都會比較高啲啊嘛，咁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嗰個樣係惡啊或者黑面咯，咁就誤會咯，就會以為有，但係其實佢發緊夢，即係啲人望到就以為哇做咩佢成晚黑面咁坐喺嗰度，邊個激嬲佢啊？同埋呢啲時間就會諗起，即係譬如你喺一間國際啲嘅公司做嘢，都係比較多呢啲社交場合。咁嗰啲老闆又會好想啲員工係周圍去結識多啲人啊，可以建立自己嗰個社交網絡啊，即係同第啲人交流下。咁但係呢啲就會其實 I 就會好驚，因為外國嘅同事好 aggressive 噶嘛。周圍同人，佢又唔係驚人哋我 aggressive 啊！即係如果嗰個外國嗰個人咧係 aggressive 都好啲喎，咁佢自己企喺度就得啦嘛。咁有得個人講嘢，我喺度聽，咁都 OK 啦嘛。咁係啦，咁但係都唔係全部外國人都咁多嘢講嘅，即係你都睇邊個地區嘅。譬如有啲歐洲嘅啲同事咧都靜㗎，咁你就唔知道佢講咩㗎啦。咁嗰啲就係最係咯，最困擾咯。我哋遲啲再分享啊。咁講埋第三個，即係頭先嗰啲例子都可以其實反映埋第三個分別嘅，
就係話 E 嘅人咧係中意啲嘢多啦，我哋一路都講啦，Autumn 同埋 Spring 啦，啲嘢圍住自己，即係譬如佢接收資訊啊、學嘢，佢都中意係每樣都要知啲嘅。咁咧就好似頭先所講啦，所以點解佢喺個 party 嗰度要每一台佢都要去下咧？因為佢中意知道唔同嘅嘢啦，收集資訊啦，要向環發展係多噶啦。我知你想講一啲爛 gag 噶啦，向環發展。並唔係啊，個人向環發展，並唔係，並唔係咁噶，因為可能食嘢嘅揀得多啊嘛，即係同一餐飯佢要有，無論佢中唔中意食都好啦，佢都需要有多啲選擇，佢先開心咯。所以咪食得多，所以向環發展。但唔代表佢食得多，嗱呢個就係誤會啦。佢只係要有嗰個選擇嘅，就唔代表食得多。佢係食得，佢嗌晒之後，跟住叫你食，即係有啲眼望到有嗰個 variety 就 OK 啦。係啊。咁 I 嘅人就好唔同啦，就會係中意集中喺一兩個問題深度咁樣去研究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唔會話係即滿場飛咯，佢中意可能係笑，譬如係 gathering 嗰啲都係中意，譬如幾個去即係好熟啊，或者好傾到偈嘅朋友，咁佢哋可以有啲深度嘅對談咯，同埋佢哋諗嘢咧係咧，佢呢度都有形容，好似牛食嘢咁樣啦，反芻噶。佢哋諗嘢會不停諗，不停咁樣回帶，再諗，就好似牛食嘢咁反芻又反芻，跟住呢個又係好 winter 嘅特色咯。因為之前咪講過嘅 winter，你唔俾 deadline佢你就死啦。我話俾你聽，佢可以 non-stop 咁改，係不停反芻咯，就係。咁呢個就好大分別咯。咁所以食嘢嘅時候都係嘅，即係 winter 唔係就係 winter，summer 都係，即係都係 I 嘅人啦。佢哋只需要嗰度有佢中意食想食嘅嘢就得啦，唔需要一定話嗰度要有好多嘅選擇啦。因為嗰啲佢唔食嗰啲，佢唔會理嘅。所以好似你開初講嘅時候就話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真係即每一樣人我哋都需要噶咯，咁先可以 balance。係啊，即係咁。如果你譬如你嗰個純粹玩嘅場合，咁你當然好中意有 spring 喺度啦，因為好有氣氛啊嘛。咁就算冇 spring，即係 autumn 係冇咁個感覺，冇咁活潑穩重啲，但係佢都會好主動去做嘢啊，或者係帶啲話題啊咁樣啦，咁就會好啲咯。如果唔係咧，就會除非全部都係 I 人喺嗰度，跟住就係一個圖書館咯。但係全部都係 spring 都幾煩，好煩，就好嘈咯。咁但係如果嗰啲係純粹玩嘅社交場合就冇乜所謂嘅，即係你 I 嘅人又未必會怕你哋嘈嘅，但係佢可以坐埋一邊，但係你冇騷擾佢咯。即係你冇夾硬逼佢一定要參與地玩咯，或者佢可能去到咁上下要早走嘅時候，佢就自己早走咯。因為佢都有講啊，通常嗰啲 E 嘅，不過我估呢個通常可能。係咪咧 ？Spring 係會唔會 Spring 比較多咧？即係佢講話，通常嗰啲 party 留到最後咧，都係嗰啲 E 嘅人咯。佢一定會係留守到最後咯。甚至乎咧，譬如你有時以前出去玩咧，即係而家未必啦。以前出去玩咧係唔會淨係去一笪地方，即係譬如啲人去飲酒飲嘢咁樣，可能唔係淨係一個地方噶嘛，可能一晚去幾個地方噶嘛。我係，我承認係啦。即係我呢啲就去一個地方都好攰啦。咁 E 人咧就係可能第一度地方未玩完，佢已經問我哋下一站去邊啊？咁樣咯。係啊，跟住因為知道就嚟，可能呢個地方就嚟收啦，我哋下一站去邊啊？就算唔知佢係咪就嚟收都好啦，總之轉下場啦咁樣玩下，總之佢要盡興啦。同埋玩嘅時候就係完全可以好投入咁樣去玩，好投入去玩嗰啲就應該係 Spring 啦。即係會主動一齊玩嘅 Autumn 都會，但係 Autumn 點都會有一個，即係因為好注重都注重形象噶嘛，都同埋穩重啲嘅，本身個人都會咁，所以你見到玩到好投入好癲，我哋所謂好癲啦，咁都睇到，起碼佢個 seasonal 一定係 Spring 咯，就算 personal 唔係。咁樣咯，咁所以你又了解埋 E 同埋 I 嘅時候，你又會更加了解到係唔同人嘅個性係點，咁你大概會知道同呢個人點樣相處咯。咁所以都所以即係點解
多啲去探索，多啲了解都係好事。咁我哋日後其實都即係我哋而家用本身就係用緊春夏秋冬 seasonal colour 4種啦，但係其實裡面都可以再拆16種出嚟，又或者有其他好多心理學方面啊專業嘅，或者係一啲係有趣啲嘅人格分析咧，其實都有好多嘢講。我哋日後都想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咯。咁 I 同埋 E 都未講完嘅，咁今日咧就講咗最基本嘅3個分別啫。咁下一集咧，我哋會講下一啲咧可能比較難改變到啲嘅，一啲係關於生理結構或者個腦點樣運作，即係例如可能有啲 I 嘅人啊，開會嘅時候成日都會覺得啊，點解人哋可以咁快反應咁多嘢講，同埋即刻講到咁多嘢，但係點解我好似我諗唔到嘢咁？究竟點解？係咪我嘅能力問題定係咩咧？咁未必關能力事嘅。咁我哋下一次 podcast 再同大家講啦。Stay tuned. Thank you. Yes，咁所以記得留意啦，最好就訂閱埋我哋啦。咁下次再見，拜拜。拜拜。